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啦，其實小弟咧就唔係咁中意刷牙嘅，即係唔係唔刷，係唔係咁中意同埋唔係好享受咁解，由細到大都係噶啦。咁估唔到咧呢一支 Xpower 嘅電動牙刷咧，令我感覺到，咦原來刷牙都幾舒服喎。咁我唔係第一次接觸電動牙刷啦，屋企都換過幾支噶啦，一路咧都係用緊最出名嘅 PH 字頭嗰支啦。咁我自己用緊啲入門級嘅 model， 冇嘢教嘅，淨係開關嘅啫。咁Xpower 呢一支咧有唔同嘅模式咧可以調校嘅，咁唔同模式裏面咧就唔同嘅 Hertz 啦，同埋唔同嘅擺動方法啦。其中咧我覺得有一個模式叫 Clean 刷落去嗰個牙肉嗰度咧都幾舒服嘅。咁講埋佢嗰個轉數先啦，最大咧係可以去到45,000轉，即係非常之高級噶啦。如果你去到45,000轉咧，出面買一個電動牙刷咧都會幾貴嘅。我自己用緊頭先講 PH 字頭嗰隻咧，好似30,000定31,000轉到啦嚇。咁頭先講過有一個模式刷得我好舒服啦，就係 Clean 嗰個模式。Clean 嗰個模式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一掂到啲牙肉嗰度覺得好似即係按摩緊啲牙肉咁樣樣。咁另外點解佢舒服咧？我後來睇佢個盒咧，先至知道原來佢呢個刷毛叫美國杜邦刷毛啦。咁但係原來呢個刷毛咧，前面咧嗰個叫 rounded 嗰個圓磨圓率有90%。咩叫磨圓率咧？磨圓率就係咧，其實呢啲幼嘅毛毛咧，你唔磨佢咧，其實佢應該係好尖嘅。咁但係呢啲毛毛咧，你整咗一個叫磨圓之後咧，嗰啲毛毛嘅頭咧係圓啲嘅，就冇咁刮冇咁吉肉嘅，咁所以就唔怪得咧刷落個牙嗰度咧就會比較舒服啲啦。電池方面咧，佢電容量係1200個 mAh， 咁電池續航能力咧係200分鐘。咁如果你每次刷牙可能係2至3分鐘到咧，都差唔多刷到3個月咧先至需要叉電噶啦。咁講開叉電咧，我頭先嗰隻大牌子嘅牙刷咧，就要用佢指定嗰個充電座啦，咁一定要咁樣擺喺度，同埋後面咧係2腳圓腳嘅插頭咁樣去叉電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呢啲新嘅電子設備就冇咁麻煩啦。呢支 Xpower 咧係喺個底部嗰度咧，就咁用個 Type C 咧就已經可以充電噶啦。為咗方便大家放好支牙刷，仲送埋個座俾你添。除咗有唔同模式啦，又用 Type C 充電咁方便之外咧，前面咧呢度咧亦都係有個 TFT 嘅 mon 仔你可以個轉數電量各樣嘢咧全部咧都可以喺度顯示晒，咁你一睇咧就清楚噶啦。做得電動牙刷就梗係要有防水啦，咁佢嘅防水級別咧係 IPX7，咁亦都攞咗美國嘅 FDA 認證嘅。咁又有靚嘅刷頭，又有 mon 顯示，幾個模式選擇，仲 Type C 充電咁方便。咁呢支電動牙刷係幾多錢呢？我睇到嘅時候嚇死人啊，係268蚊啫，跟2個喎。呢個刷頭盒裏面已經跟咗2個。平時如果我嗰隻電動牙刷原裝呢一隻刷頭係300幾蚊2支啊，大佬。咁我將會用我手上呢支嘅白色嘅Xpower 嘅電動牙刷咧，就取代我屋企嗰支 PH 字頭嗰支啦。咁除咗白色之外咧，仲有黑色嘅。新年想有棚靚牙見下人，200幾蚊俾佢啦。呢件 Xpower 產品都有1年保養，半年內有壞仲1換1添。仲有購買任何 Xpower 產品咧，即可喺產品表面做翻個個人刻名服務嘅。訂製個人以及公司嘅禮品打造你獨一無二嘅禮物詳情可以向 Xpower 客服查詢嘅。